飲撳落去係軟嘅喎，咁又佢未裝夾啊？你位度彈咗啊？呢係喎，彈咗喎。響廠應承咗會修改嘅，落到香港仲係一樣，全部轉彎位都係彈手。同埋呢啲你哋會唔會有手掃漆執食啊？呢啲咧？呢啲係封邊咯，封邊係呢間蛋廠，佢個封邊就係白色個邊。唔係，呢啲你睇。哦，呢啲會我叫師傅再執一執嘅。你會唔會有冇震單俾我哋？貨到香港真係唔執好過執啊！仲有大量安裝咗之後出現嘅問題。上咗去2次，得一樣溝通成功嘅啫，就係電燈出線位啦。呢堆可以用6折埋單嘅家私，觀眾你哋又收唔收貨呢？